我屋企移民嗰個方式叫做投資移民，即係去到咧你一定要做啲生意㗎。你一定要開檔生意。我媽咧就做翻老本行賣時裝，咁但係你知嘅，我阿媽係一句英文都唔識㗎嘛。係你叫佢用英文去買嘢都死，你而家叫佢用英文去賣嘢，你聽過馬死落地行啦，係咪先？隻馬死咗，你咪自己落地行咯。唔係咁解咩？咁解㗎嘛，係嘛？你嚇我大佬啊！一場場都有啲咁嘅人嘅，哦，原來係咁解。喂，我不嬲以為隻馬死咗，於是隻馬自己就行添。你搞清楚啊！嗱，大家都係咁樣係嘛？有共識啊嘛！馬死落地行係個人行 ，OK？ 咁你知道咩叫馬死落地行？咁但係你有冇聽過馬死落地講英文咧？即係隻馬死之前你唔識喎，哎，抬隻馬幾好啊！哎呀，抬隻馬飛咗就落馬咯。Shit！ What's up, my man? My fucking horse is fucking dead, man. My man, I don't fucking get it, man. Shit. Yo. 如果你見過我媽媽，你就知道乜嘢叫做馬死落地講英文。我媽媽淨係識得講一個英文字就係 nice， 好。咁啊賣到衫㗎啦。哦，你 check 咗 nice。點解 nice？ 哦 nice。你唔好睇小我就啦，即係已經表示咗歡迎光臨，下次俾咗8折你。馬死落地講英文係好慘㗎。咁所以終於做唔住，但係大家唔搞錯，唔係因為英文差做唔住，係因為你唔會明白點解啲人喺加拿大會起一個美輪美奐嘅商場，但係嗰個商場每日只係得200人嚟，每日都係嗰200人，唯一一次有400人嚟，因為搞咗個化妝舞會，嗰200人扮多200個。